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香港教練文化協會嘅副會長 Anthony 鄭志強，好高興咧，今日我哋即係教練文化協會嘅 YouTube 系列節目教練之心咧，請到資深嘅教練 Miranda 嚟同我哋分享。咁喺上兩集咧就分享過 Academic Success Coaching 啦，咁同埋係即係 Playful Parenting。咁中間其實都好係環環相扣嘅，其實係都即係涉獵咗好多即係思維或者係 mindset 嘅部分。咁Miranda 可唔可以同我哋即係分享一下中間嘅關係同埋連結咁樣？當然可以啦，因為我第三個最主要做嘅 coaching 就係 mindset coaching，即係我覺得任何嘢都同 mindset 有關嘅嚇。咁亦都係點解我揀呢三個，因為你冇咗 mindset coaching 咧，你個 parenting 唔會變成 playful 嚇。咁你嗰個所謂嘅 academic success coaching 咧，就唔會 successful 噶啦。點解咧？因為你成日都覺得自己唔得嘛，咁你點成功咧？我所謂嘅成功唔係要考到好叻或者狀元，係真係發揮你自己啊嘛，係咪啊？好，咁然後 parenting 一樣啦。如果你用舊有模式，或者你覺得都係我上你下，我係權威嘅，咁你永遠做唔到 playful 嘅，係嘛？你只要好 authoritative 咁做嘅啫。咁另外就係你如果想你嘅生命有改變，你嘅生活有改變，你身邊嘅人有改變咧，永遠都係由 mindset 開始嘅。你個格局一定要大，你唔抽開你嘅框框咧，你永遠唔會有改變咯。所以想法改變命運，咁想法亦都可以改變我哋即係嘅運作或者係行為嘅模式。係啊，一定係。頭先我講嘛，喺量子力學嚟講咧，就係你嘅諗法，再加埋你從細到大，你嘅社會、你嘅家庭、你嘅中國嘅文化影響你嘅信念，就會創造咗你嘅情緒啊嘛。咁你情緒就會引起你嘅語言，跟住你行為啦。咁你嘅行為就係你嘅結果咯。咁你想改變你嘅結果，咪由第一步開始做咯。咁所以即係如果係接受 mindset coaching 嘅時候，即係第一步應該係從邊度開始？嗱，咁要睇下個客人佢揾我嘅時候嘅主要原因啦。佢一定有啲嘢嘅，或者係有個痛點嘅。咁當然唔係所有嘅 coaching 嘅客都係有問題嘅，因為甚至乎我嘅老師咧，佢自己都有 coach 嘅。因為 coach 係教你行你想達成目標嗰個路啊嘛。佢睇到你係一個指引者，就係佢因為當局者迷嘛，我哋旁觀者更加清。你想去嗰度啊？我幫你睇下一齊點樣行過去。就等於我哋成日都知道運動教練咧。佢唔會打嗰個運動好叻嘅，但係佢好識教啊嘛，係咪啊？即係無論游水又好，打波又好，嗰啲教練一定唔會叻過個選手㗎，係咪？但係佢就真係識教個選手。你講嘅精英運動員同埋普及運動又有兩個範疇不同嘅。我講緊嗰啲係奧運選手嗰啲教練。係啦，咁所以永遠係佢哋好清晰同埋好知道點樣令到你能夠保持你身體、你嘅能力，然後贏到個比賽嘛。我哋就係咁啦，我哋要贏嘅比賽就係贏你嘅人生嚇，而去達到你想要嘅目的、你想得到嘅嘢嚇。咁所以永遠係我哋能夠喺出邊睇得清楚啲咯。我扮演一個即係普通市民咁嘅角色。即係其實有時我哋唔知道我哋唔知道嘅事情㗎嘛，咁我哋以為我哋嘅運作已經係我已經好盡力㗎啦，我已經好即係用盡方法花盡心思，亦都付出好多嘅即係做咗好多嘅行動啊、計劃啊咁樣。咁mindset 喺呢一度即係又可以發揮咩功用？嗱，其實我成日都同我啲後生講咧，你唔係要努力嘅。啲嘢唔使努力，因為唔係唔使努力啦。讀書唔係要努力咩？嗱，好簡單，你揾到個方法，或者係揾到個方法令你好容易記到嘅，或者係數學就好簡單嘅。數學你知道一理通百理明，其實有啲嘢唔使做噶嘛。即係其實唔係重複做幾百次而係啦，即係諗到個方法，跟住做少少嘅。冇錯，有啲嘢可能譬如好似原子習慣咁，有啲嘢你係可能會做要重複嘅。譬如你刷牙洗面有啲嘢你要重複，但有啲嘢係你要即理通百理明嘅，係嘛？就好似我記得有一個練習係咁樣嘅，又係請咗一班人入嚟啊，咁啊做咧練習，嗰個練習有40題嘅，咁但係唔夠1分鐘咧，有幾個人咧就要做晒咯，咁你好奇真係做晒啊咁，
原來咧第38題嗰度就講，你淨係到39、40題就得啦咁。呢個係方法咯，你要諗清楚，揾清楚個遊戲係點玩嘅，你就係做39、40咯。即係你人生一樣，你要諗清楚你個遊戲係點樣玩，你要過一個點樣人生，每個人都唔一樣。我哋要做嘅嘢唔係要不停咁努力，而係你揾啱一樣嘢，而係用啱方法去做。即係唔係單止做面前處理一啲緊急嘅嘢，咁原來呢個世界好大，好多方面我哋可以係即係分配投資唔同嘅時間、唔同嘅精力落去。係就好似 Stephen Covey 佢嗰個 urgency 同 importance 嗰個重要啦。你永遠都係多啲嘢拖到最後，咁咪全部梗係做晒緊急嘅嘢啦。咁但係如果你識得排 priority 做咗啲重要嘅嘢先，咁你就唔使日日做救火隊啦，係咪啊？係啊。所以 mindset嘅轉變其實係要經過啲咩嘅過程，或者係從邊度開始？可唔可以同我哋舉啲例子？嗱，通常啲人去願意去 mindset 改變咧，一定係經歷一啲痛嘅嘢，或者佢唔想再做嗰啲嘢啦，或者佢想真係有個新嘅生命啦，咁佢就會有一個點開始想去改變。咁所以咧，我哋成日都講笑嘅就係，我哋唔係個個客都接嘅，真係佢能夠 open up。打開自己願意去改變啦，係 coachable 嗰啲客先有效果，因為你叫佢改變做啲嘢，咁佢先有效果噶嘛，係咪啊？即係可做可唔做嘅就冇意思啦。佢唔願意改變，咁有咩結果啫？冇嘅，所以我哋一定要好強調，每次個 coaching 完之後，佢要有 action 要去 take 嘅嚇。咁我曾經做過個案例咧，就係因為我通常會見一個客一次，同佢傾完先嚇，然後先至開始。去做 coaching 嘅，咁嗰個傾咧，我哋通常我會用電話去做啦，我唔會見佢哋。咁嗰次佢就話：我琴晚約你今日呢個傾談之前咧，琴晚發生件好大鑊嘅事咁。佢略略講咗俾我聽啦，咁係佢啲同屋企人嘅關係嚟嘅。咁我就話：你咁睇件事啊？我咧，你想唔想聽下我睇法啊？我睇到件事，其實你可以咁睇喎。咁我調翻轉咧，你嗱喺你嘅角度，你就覺得你啱嘅。咁我睇到其實你咁樣做嘅時候，對方會係點諗，或者對方嘅情緒感受係點樣。你願唔願意嘗試由我角度去諗下？咁佢願意，跟住我就話俾佢聽嗱，咁你咧而家就跟住做呢樣嘢啦。咁佢話好啊，咁我可唔可以今晚就同你開始做 coaching？ 哇！我今日 full 晒喎。佢話我真係覺得需要今晚嚟。咁我話我睇下有冇能力調早時間俾你啦。咁後嚟我調到時間俾佢咧，佢嗰晚已經同我講：我跟晒你教我嘅嘢，我做咗啦。你知唔知啊？你解決咗我一個10幾年嘅問題啊，個難題。呢樣嘢係卡咗我10幾年嘅，即係話我都未開始收費，佢俾我嘅服務佢嘅問題已經解決咗啦。咁呢個係我諗最緊要係佢願意去改變，願意去行動咯。佢可以唔聽我講嘅嘢，然後聽完之後可以唔行動嘅，咁唔會有結果咯。所以最要多謝嘅係佢自己，佢願意聽完之後願意去行動。頭先呢個例子就可能係比較獨特嘅一個啦。咁如果一般嚟講，即係mindset coaching，譬如係喺 parenting 或者係一啲即係個人嘅發展方面，會係仲有啲咩嘅狀況之下會？好啊，問得好好嘅嗱，我會覺得咧，無論喺 parenting 又好啦，或者係個人成長或者交往裏邊咧，人際關係咧，有樣嘢大家要去學嘅咧，就係5種愛的語言。呢本書非常好嘅，咁係一個牧師寫咧，就係話其實人咧，每一個人咧就有佢自己嘅愛嘅語言嘅。咁我諗好多朋友都睇過呢本書噶啦。咁大約5種啦，咁每一個人咧可能有2至3種，你一定要揾到你個拍檔咧，佢係咩嘅愛嘅語言，然後針對佢嘅愛言咧，愛嘅語言去同佢相處嘅。你講緊嘅係 parenting， 即係parenting 同大人溝通一樣嘅啫，都係一樣呢5種。咁5種係咩咧？就係服務啦，即係你要幫佢做嘢嘅。讚賞啦，陪伴啦，收禮物啦，同埋身體接觸，即係話你可能摸下佢啊，攬下佢啊，拍下佢啊，佢就會感覺到你愛佢嘅。我舉一個例咧，就係
我啱啱結婚冇幾耐嘅時候咧，我係一個比較實際嘅人，我買唔到啱嘅禮物咧，我就唔送嘅。咁當年係我先生生日啦，我諗唔到我就冇送。咁後嚟有一次咧，我哋發生咗小矛盾嘅時候咧，佢就好唔開心，哎呀，今年生日冇禮物收嘅。咁我覺得，點解佢咁得意嘅？佢淨係有少少揼地咁，咁即係個反應好似一啲小朋友咁。咁後嚟我翻返到原來佢其中一個愛嘅語言係收禮物。咁即係話，當佢當時冇收到禮物，佢就感覺唔到我對佢嘅愛啦。係啊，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 find out 每一個人佢哋對愛嘅語言執着嘅係乜嘢。譬如我自己嘅愛嘅語言咧就係服務。咁譬如我嗰陣時，希望你可能幫我掃下地啊、晾下衫啊。咁你可能又話做家務啫，但係對一個需要你服務嘅人，佢唔係咁諗嘅。但係可能有啲男人唔中意做家務，佢永遠唔做嘅時候，佢太太咪感覺唔到嗰份愛咯。嚇。咁喺本書裏面，其中一個故仔就係咁嘅，就係個先生好早放工，每日就翻屋企煮好晒飯、整好晒嘢，或者係摺好晒衫、執好晒間屋企啦。咁佢哋兩個就好唔開心，其實都好唔開心。個老公就話：你想點啊？我已經做咗咁多嘢，為你做咁多嘢，又買餸煮飯、執屋啊、整嘢，你都唔開心嘅。佢都唔係要呢啲，我就想你食完飯陪下我睇電視，我就好開心啦咁。咁好明顯，你聽到個先生個愛嘅語言就係服務，佢就用翻自己覺得係愛嘅語言就去服務太太啦。原來係，但係個太太係啦，但係太太嘅愛嘅語言就係陪伴啊嘛。咁所以自己用咗自己嘅愛嘅語言去對對方，但係其實你要知佢嘅愛嘅語言係咩咯，然後就不停做佢想做嘅嘢，咁佢就覺得你真係愛我啦。好 Miranda， 頭先你啱啱講到係 mindset coaching，咁但係你又講咗5種愛的語言，其實佢哋個關聯係乜嘢？好嗱，5種愛的語言就係我哋同人嘅關係啊嘛，係咪啊？咁當你諗下，你個 mindset 諗緊啲咩咧？譬如你同屋企人關係唔好啦，咁你係想你自己覺得幸福快樂啊，定係同家人一齊覺得幸福快樂咧？咁如果你講自己開心嘅，咁家人唔開心，你都唔會開心啦，係咪啊？咁我記得哈佛大學做過研究咧，就係佢哋用咗好多年花心機研究，人最終想追尋嘅就係同人哋嘅關係，身邊嘅人嘅關係好啊嘛。咁你個女開心，佢自然讀書又輕鬆，係咪啊？你翻學翻工都輕鬆啦。咁又身邊嘅人開心，你又開心，係咪啊？我諗其實人最緊要係追尋嘅係你活出自己，活到自己嘅天賦才華，然後活得開心。咁就等於我曾經睇到戲叫做《The Soul》，靈魂奇遇記嚇，佢就講其實所謂嘅成功，或者我想做一啲演出，或者我想有一個好有意義嘅人生，或者我要點樣貢獻社會，都唔係最重要。最重要就係你喺人生每一步能夠走出你嘅火花。哪怕你嗰日真係哇落咗場大雨，揼完個地好開心好爽，咁就係嗰種火花。我哋成日想講嘅活在當下，你點樣能夠真係喺個當下咧？即係好似我睇下沈靜濤佢演奏音樂，我就覺得哇呢個成個細胞喺度有感情發出嚟演奏噶。即係嗰種我就諗下問下自己，我可唔可以時時刻活喺嗰度都係就係嗰種啦，就係你嗰刻要表達出嚟嘅情緒，就係你每一個細胞都係用緊嗰種情緒去活出嚟啊！我可唔可以再一個追問？可以，當然可以啦。頭先即係當然係好投入喺你嘅分享裏面，就係話即係人盡其才咁去發展自己嘅天賦才能，好去到極致，去到好享受啦。係啊。咁但係喺香港呢個即係都現實嘅社會裏面，其實係即係嗰一刻或者一個階段嘅能夠係即係享受嗰個火花，享受嗰個淋漓盡致嘅即係表現發揮。咁但係實際嘅生活裏面，可能會唔會係即係喺個滿足感同埋喺實際生活裏面都會有一個落差？咁就去翻頭先我講噶啦。其實我哋每一刻都係自己創造噶嘛。頭先我講過，你專注喺邊度，你投喺邊度，你講啲咩就會發生乜嘢啊嘛。咁當我哋時時刻刻都能夠好 enjoy 好投入嘅，你嗰啲好事就會發生噶啦，越嚟越多噶。就好似我最近帶緊一個 program 叫做 Love Yourself。咁我啲學員都用我而家越嚟越易嘅嘢又順利喎。就算我今日明明咧有啲嘢塞車，但係點知我去到我又冇遲到。當你個人個念越係正面咧，你吸引嘅嘢就越翻嚟就越順，自然越係順利。
哪怕你遇到啲唔順利嘅嘢，你點樣用好輕而易舉嘅方法解決咗佢？譬如我哋頭先落大雨，咁一陣過雲雨就冇嘢啦。或者你可能遇到個朋友佢嚟遮你咧，我哋唔需要太多擔心，咁我就係隨遇而安，順勢而行就得啦。OK， 都係好玄妙嘅諗法嚇。咁就即係 mindset 都係一個需要支持練習同埋即係一個調整嘅地方。係啊，要成日都諗住個正念啦，同埋好淨係會覺得自己我今日值得係擁有最好嘅，我係非常珍貴嘅。呢個係好緊要，即係我哋一定要，我哋好慣常咧去做咗一個 self sabotage 啊，就不停批評自己，不停妄自菲薄。我哋要好知道，我哋每一個人都好珍貴嘅，每一刻每一日我係能夠起床有咗新嘅24小時，都係好珍貴嘅。多謝 Miranda 嘅提醒嚇，咁我哋即係今集暫時到呢度，下一集咧就再同大家交流同埋分享一下，即係點樣可以達到一個即係持續嘅一個改變。OK， 多謝晒。